好，第五條咧，咁就有座塔啦，係咪？咁就嗰個人同嗰個人個距離就係相差200米啦，係咪？即係 horizontal ground 啦，係咪？佢哋就距離200米，跟住咧，佢對眼咧就同嗰個塔頂咧就成48度角喎。咁問你個塔有幾高？好啦，嗱，首先第一樣嘢，個直角三角形喺邊？喺呢度，係咪？係啦，呢一度咁嘅樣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即係咧，其實你計出嚟咧，係啊，你只係計到 AE， 你只計到 AE， 咁 A dot 要點啊？A dot 係咪 AE 再加翻佢對眼嘅高度啊？即係1.2米，得唔得？因為咧，你用 sin cosine tangent 咧，其實你計出嚟只係呢一段嘅。咁你剩低嗰段1.2米咧，你係要就咁加上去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做咯喎。好，咁嗱，呢個 AE 係對邊啦，200米係鄰邊啦，所以係一個 tangent 嘅關係。好啦，咁就 tangent 48度啦。好啦，咁咧跟住我哋就將個200乘過去。咁你會做到咧？答案咧就係222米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然後嗱，咁呢度我哋都照樣寫翻多幾個位啦。咁就222.1啦。咁呢條唔使寫咁多嘅。好啦，咁 A dot 的高度就會係222.1，再加翻佢對眼嘅高度1.2米，咁即係223米啦。嗱，咁點解就咁加出嚟唔同㗎？因為咧，我哋準確至3位有效數字，平時唔寫嘅，我哋呢條特別寫一寫。嗱，呢條咧其實就係你要將計完之後再加啲嘢，得唔得？你冇得直接計，咁呢條咧大家就要記一記嘅喎。